喺上一條片呢，我就介紹咗法蘭距嘅概念啦，同埋點樣將老鏡頭接落我哋現今嘅無反相機上邊使用，亦都介紹咗兩支我擁有嘅 M42鏡頭，就係 Takuma 嘅50mm f1.8 同 Takuma 28mm f3.5， 一支 Wide Angle， 一支 Standard 視角，兩支都係平價，但係俾到相對高質素嘅老鏡頭，都係值得一試嘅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睇翻我上一條片。咁喺第二條度呢，我會介紹另一種掹口嘅鏡頭，係比較相對小眾嘅 DKL 掹鏡啊。咁到底 DKL 掹鏡又可以點樣轉接到我哋嘅無反相機？有咩特性？同佢嘅質素又拍唔拍得住 M42鏡頭呢？有興趣嘅朋友就繼續收看本片，直至到最後啦。咁長話短說啦，今日咧我就帶咗兩支鏡嚟嘅。呢支就係我哋插起機上面呢支 Shinada 50mm f1.9 啦。咁另一支就係 Volanda 嘅135mm f4 嘅。兩支都係 DKL 掹啦，睇落就好精緻、好靚嘅。呢個亦都係我入佢哋嘅其中一個原因啦。咁你睇到佢 DKL 嘅鏡尾組咧係突咗出嚟嘅。咁如果你以前單反年代嗰啲有反光鏡嘅機咧，即係你取景同埋曝光嘅時候，嗰塊反光鏡會喐咧，有機會打到佢呢個鏡尾嘅。咁所以呢支鏡以前喺單反年代咧就唔係話咁好接嘅，到咗無反年代咧，我哋就可以好容易咁樣玩啦。我接呢支鏡落去我部 Sony A7 度咧，其實要有4個接環。咁首先咧，我就要將呢個 DKL 掹就轉佢做 M42先嘅，咁就係一個咁樣嘅掹啦。咁呢個掹咧本身就自帶可控嘅光圈環，即係其實就係佢即係撞到佢鏡尾有啲撞針，令到佢可以收光圈嘅。當呢個 DKL 轉咗 M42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另一個接環，就係呢個 M42 轉 EOS， 即係 Canon 嘅 EF 掹啦。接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用呢個 Canon EF 轉 Leica M 掹嘅另一個接環，最後就係 Leica M 嘅轉 Sony E 掹嘅接環，所以總共套咗4個接環喺度嘅。然之後就可以好安心咁樣接落我部 Sony 單反機嗰度用噶啦。係啦。總共4個接環，點解我會咁迂迴曲折咁樣地轉接啦？因為其實如果你每一支鏡都配一個簡單直接嘅接環咧，咁你屋企就會有好多唔同嘅掹噶啦，變咗你個防潮箱入邊嗰啲掹咧，成支鏡咁大咧，你就好快就會滿噶啦。如果我咁樣玩咧，其實呢兩個掹咧，即係呢個 Canon 轉 Leica M 咧，就 Leica M 轉 E 掹呢兩個掹咧，好大程度上都可以保留買一 set 就得噶啦。另外咧，我只需要將其他嘅路鏡改口改咗做 EF 掹，就可以全部轉接翻落呢兩個掹上邊玩嘅。屋企就唔使話咁多咁大嘅接環去壓晒啲空間位。好，咁因為老鏡就冇電子接點嘅，咁所以影完之後翻屋企係唔會睇得翻張相係用咩光圈嘅。咁我自己就有個習慣，啲大光圈嘅咧就盡量開到最大啦。咁即係話有虛化嘅畫面咧，應該個光圈值就係 f1.9 噶啦。如果我要影一啲遠處嘅風景，我要實正嘅話咧，通常都會收到係 f8 或以上嘅。咁至於話 Volanda 135呢支咧，本身嘅光圈都唔係話太大啦，但我就記得呢支鏡影相就都幾 sharp 下嘅，所以我會盡量保留係 f4 全開光圈咁影啦。此船呢台係雙高斯設計，聽聞就係會拍出一啲船焦嘅。咁佢喺啲樹蔭嘅光斑位咧，影出嚟真係有好明顯嘅船焦嘅。咁有啲人會好中意呢啲船焦嘅效果啦，有啲人未必會中意嘅。咁啊，呢啲係口味嘅問題，我就唔多作評論啦。我哋嚟到茅坪新屋。呢個茅坪以前一間小學嘅舊址啊，真係好攰，要喺度坐下先。咁休息緊就講少少呢支鏡我可以發現到嘅問題啦。咁首先佢係老鏡啦，你就唔好預佢嗰個抗耀光能力好足啦。咁所以佢啲 lens flare 都幾勁嘅，即係如果你對太陽嘅話，咁所以盡量避開太陽光啦。呢啲都係舊鏡鍍膜技術問題嘅通病啦。
咁另外就係對焦環咧比較緊嘅，同埋咧佢由0.6mm 啦，一直轉到去呢個無限遠啦。佢嗰個行程啊係超過180度，應該係270度左右，唔係咁快速咯。另呢一個對焦環，咁其實我兩支 DKL 都有同一個通病噶啦，對光死啦，鍍膜技術問題啦。另外就係對焦環係比較緊嘅啦，始終都係幾十年老鏡，或者佢啲油乾咗啊，亦都會導致佢嗰個對焦有啲困難啊。咁最後講到支鏡嘅發色啦，咁大家都叫佢真水無香，即係話佢冇乜味精，影出嚟嘅景象咧就會同肉眼睇嘅比較接近啊啲顏色。咁有啲人中意好誇張色調嗰啲咧，我可能會覺得佢冇乜癮嘅，冇乜視覺衝擊咯。可以簡單啲講就係，咁而家都係電子世代啦。其實你影窩翻屋企，你想吞咩顏色都得啦。咁所以基本上支鏡本身嘅發色就變咗唔係一個咁重要嘅 point 咯。其他就冇乜特別啦。咁或者我哋去到即係差唔多到昂坪高原嗰度咧，我哋就換支鏡試下啦。嗱，換鏡之前容許我喺呢度打多2張先。咁啊，我真係好中意上嚟呢個位，除咗因為我唔使搭車，屋企行上嚟就係啦。再者咧，即係其實香港地冇乜大草原嘅地方啦。咁呢度有大草原之餘咧，有座大金鐘啊、灣曲山嘅景啦，再加埋對落有個好大嘅西貢市中心景啦。好，咁就從呢一刻開始接呢支 Voylanda 嘅135F4。趁呢個位係有陽光嘅，又試下支鏡嘅逆光表現如何？支 Voylanda 135咧喺逆光下嘅表現咧，可以話比支 Schneider 50係更加差噶。鏡頭對住太陽嘅時候咧，可以話係直接起霧啊！情況就好似喺鏡頭前邊包咗陣保鮮紙，對比度同顏色都會大幅度降低。喺某啲角度下咧，仲會出現啲奇奇怪怪嘅色斑。不過我哋玩開路鏡嘅人咧，呢啲色斑正正就係我哋想要嘅效果啊！咁其實開盡光圈咧，都叫做俾到少少散景大家睇下嘅。呢個就係135焦段嘅一個好處啦，可以令後景拉近咗，從而令到佢出到虛化嘅效果啦。其實當時已經去到日落嘅時分啦，而且山上咧非常之大風啊，我都拍唔到幾多嘢咧，好快脆就要落山啦。雖然支 Voylanda 可以話係見光死啊，但去到太陽落山嘅一刻咧，光線比較柔和，支鏡影出嚟嘅相咧係出奇地有氣氛噶。話說回來，點解我咁中意玩老鏡呢？正正係因為現代鏡嘅光學質素過於完美而欠缺一啲味道，而呢啲味道咧，正正就係賦予相片靈魂嘅一啲要素啊！咁呢度我都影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啊，太陽亦都就快落山啦。你睇個鹹蛋黃而家幾靚。咁差唔多啦，我係時候要走啦。Much later。嗱，講多少少啦，我就好中意呢啲 DKL mount 白銀鏡啊，因為咧佢做工好靚啦，好似一件精品咁啦 ，Made in Germany 嘅德國鏡嚟嘅。你可以睇到佢呢個光圈環呢度咧，其實咧有景深尺嘅喎。嗱，光圈開到 F4，咁佢景深就比較淺啦。光圈收到 F16，咁佢景深就會比較闊啦，係啦。咁呢個都係一啲舊底老鏡同埋德國製造嘅一啲手工藝嘅精品啦。咁即係呢支鏡雖然佢就即係好少人用啦，再者都有好多缺點，亦都唔太值錢啊。咁但係我都會即係當收藏品咁樣擺喺防潮箱裏邊供奉嘅。得閒就攞出嚟曬下太陽玩下咁樣都幾過癮嘅。其實呢支 Voylanda 咧，我就好中意用嚟接富士嘅無反相機嘅，因為佢體積細，加上富士嘅 APS-C 咧有1.5嘅 Pop Factor 啊，呢個 combo 咧就可以輕鬆取代等候200mm F4 大炮先做到嘅效果。揸住佢出街唔會咁容易惹起途人嘅目光，可以更容易拍到一啲自然嘅 snapshot 啦。不過佢始終都係手動鏡，喺速度同精準度咧就要靠個人嘅功力啦。再加上之前提到嘅缺點啊，我只會當佢係一支換尾重嘅鏡頭，唔可以取代實戰嘅 gear 咯。好，咁我對呢兩支 DKL mount 鏡頭嘅分享呢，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咁其實而家個時間都比較晏啦。
而家夜3:21，我諗我4點半前一定要去到昂坪高原嘅。咁如果呢個太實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可以用下邊呢個環嚟做對焦嘅。咁我哋稱呢啲環叫做神力環啦。講嗰日咧，我醒起咧，我第一條行山片咧都係睇支 Waylanda 135鏡嚟昂坪高原呢度啊。如果我半個鐘內落唔到山，應該會全黑嘅條路。我哋已經落到嚟，條路真係黑齊㗎啦。夜媽媽又冇人，黑掹掹，會唔會俾人老笠㗎喺呢度？但我正面照住自己睇唔到路，向下又照住自己又好恐怖。重出生天啊！喺舊年代嘅話，呢支影到0.6mm 其實都算唔錯㗎啦。呢支鏡有個非常之唔好處啊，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好似係要6米嘅。